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三步嘅時間。咁睇翻啱啱星期日嘅心水啦，啲膽都麻麻地啦，咁啊走咗好多啲配腳出嚟啦。又睇下啲群友佢哋點樣運用一啲投注策略收錢啦。咁啊呢位朋友都犀利嘅，都中到啲4連環啦。咁佢通常嘅買法咧都係兩膽拖全餐啊，兩膽拖幾腳咁啦。咁啊呢條飛佢攞咗我第4、第5選嗰兩隻啦，實力加同埋呢個言之有理啦，嚟去做一個雙膽咁啊，拖6隻腳，咁啊15注飛可以買靈活玩嘅。咁啊言之有理又係出閘有啲問題啦，咁啊留咗喺後面，但係追翻好多翻嚟。咁其實呢隻馬本身都有啲質素啊，咁睇下嗰個閘商嗰個問題幾時改善，應該都好快有交代嘅，今季都。咁啊下一個朋友咁就都係啦，咁啊買咗注獨贏啦，咁啊雙星報喜嘅。咁另外都係頭先嗰位朋友啦，咁啊攞隻盈妙星同埋黃金騎士做膽啦，咁啊呢次就拖7隻腳，咁就21注飛嘅，咁啊靈活玩都收翻800幾蚊，咁啊上面攞去買位置 Q 啦。咁另外呢條都係啦，咁啊攞隻千杯不醉做膽，咁啊簡單拖5隻腳啫，咁可能佢覺得嗰個賽事形勢未必太複雜，咁啊買5蚊100蚊就收翻1400幾嘅，咁都好犀利啊！咁都係4連環，都係同一位朋友嚟嘅。咁另外我自己都有提供嗰個周俊樂嘅騎師王啦，咁啊5倍。咁跟住嚟緊都講下今期嘅心水啦。好，嚟緊今日嘅賽事咧係全泥燕啦，咁啊跑9場賽事嘅，咁啊大部分嘅賽事都係1200，咁啊或者1650噶啦，咁啊有一場夾雜咗4班嘅1800米。咁我揀嘅賽事其中一關就係呢個第3場嘅4班1200啦。咁啊呢隻花果后王咧，上次其實我都有品提過噶啦。咁上次次選嚟嘅，咁啊首選係天德神影啦。咁啊今日都會出嘅。咁啊花果后王其實睇翻佢2季之前咧，其實佢都係呢個路程贏過馬啦。咁啊輾轉間其實一路都係跑得唔好啊，甚至係得個近字啊。咁但係佢往往泥地咧都有一段追勁俾大家睇到啦。咁其實睇翻佢9休之後咧，佢10月開始做功夫啦。咁11月試咗啲閘咧，個泥閘其實試得唔錯啊。咁啊啱啱初出嗰場冷蛙嗰場草地咧，其實都已經係證明咗係強組嚟啦。成場賽事好多馬再出都有表現。咁啊啱啱出咗呢場泥地啦，咁啊輸俾隻側身馬，咁啊旺家駒啦，咁啊遇到呢隻伏兵啦，咁佢其實佢都去馬嘅。咁啊做咗全場最快嘅末段啦，咁睇翻其實個段速咧頭2段都比較慢少少噶，咁佢可以做翻22秒55咧，尾嗰2段時間其實係做翻成44秒幾咧，係非常之勁。咁啊相信呢隻馬今次排個11檔咧，只要揾到遮檔咧，其實佢追翻一段咧，喺呢一場嘅對手嚟講，我覺得佢係有權贏馬嘅。咁啊同一組出嚟嘅起舞飛飛啦，咁啊全程3碟。冇遮擋底下咧，其實跑到呢個第3咧，都幾叻㗎啦呢隻馬。咁我就呢一對我都會包翻啦。咁另外金多喜呢隻馬咧，咁睇翻佢其實泥地2場都追得唔錯啦。咁反而夜馬嗰場咧係呢個田草嘅賽事。咁但係睇翻後邊啦，團結勇士同埋呢隻嘅活力拍檔咧，再出咧亦都係表現非常之好嘅。呢啲係相繼2隻都贏咗馬㗎啦。咁啊，今次佢排個2檔咧，其實嗰個形勢逆轉啦。咁啊，呢隻馬上次排12檔啦，咁啊蝕咗少少嗰個步速啦。咁但係末段咧做翻嚟亦都唔錯啊。今次排個2檔咧，我覺得佢都有一定嘅機會嘅。咁另外有啲邊線分子可以諗下啲馬前子啦，11月12號嘅勁勇黃區啦，其實都已經係一啲泥地嘅賽事咧，係有啲腳影俾大家睇到。咁我覺得如果你4連環可以諗下呢啲馬啦，不過都偏熱少少啦，暫時都係得10幾倍嘅。咁啊，第2關賽事啦，亦都係升到嘅大題啦。咁其實上次即係啱啱上個星期，其實都有品提過嘅呢隻勇者無敵啦。咁啊，呢隻勇者無敵咧，其實佢跑咗3次咧，之前都係一啲大外檔，次蝕位追嘅。咁啊，啱啱呢係上星期嗰場啦，咁啊逍遙人生就中咗啦。咁啊擺前走，咁佢亦都係擺喺一個中間位嘅啫。咁就係入到直路，其實佢都避開過嗰隻大愛無疆，就褪咗落去嘅。咁啊臨尾就其實佢都係跟住個主馬群翻嚟啦，都冇大力推騎。咁獸醫檢查過之後，亦都係冇乜大礙啦。
咁上一場，尤其上一場跑完之後啦，咁其實佢試咗個泥閘係帶咗個鼻箍啦。咁啊，其實佢係左穿右插上嚟，其實嗰個泥地性能可能都係有啲根據嘅。可能呢只係一隻泥地馬啦，咁都俾一個機會去試一試啦。咁上次贏馬嗰隻嘅和黃家駒當日時間當然快啦。咁不過3歲馬要孭到135磅，你話賭 win 22蚊，我就會有啲卻步啦。咁但係配嘅，我覺得係要揀翻嘅。咁另外3隻配腳啦，星火燎原，我覺得佢長期都穩定啦。咁但係評分已經新高啦，呢啲就只可以做配腳啦，包一包翻啦。咁其實睇翻隻盈盈飛馳啦，咁盈盈飛馳其實佢嚟香港之前咧，佢本身係澳洲嘅黃金海岸啦，亦都係贏呢個泥地賽事嘅。咁啲水準就即係見仁見智啦，因為其實假面騎士都係呢啲賽事出嚟嘅。咁今季其實初出嗰場咧，係呢個谷草賽事咧，咁佢直路度咧，亦都係其實有少少受阻嗰個成分出現啦。咁但係見到其實都係輸2個馬位，輸唔遠嘅。咁但係上場又戴咗個眼罩，咁又跑咗1400米啦，擺喺前面度走啦。咁潘明輝最後覺得隻馬咧應該有少少問題，咁就收慢咗隻馬啦。咁其實就見佢輸30個馬位，咁其實就抹咗佢啦。咁復課其實就冇問題嘅，今次其實都幾誇張嘅。呢個大閘又試咗啦，跟住然後呢個草地又試一課啦，快跳功夫又做埋，其實就乜都做齊晒㗎啦。咁俾個機會佢啦，依家28倍。咁如果佢跑得翻去之前嘅水準，我覺得其實而家嚟到呢個評分咧係都有力一爭嘅。咁另外不勞而獲啦，其實佢上季咧係新馬賽咧已經係都有表現啦。踏入嚟今季咧反而係停止咗進步。但係我睇翻呢隻馬，其實近期咧。即係3班啊，甚至係4班呢2場嘅賽事咧，其實個追勢咧亦都係 O K 嘅。你見佢都係輸7個馬位，係跟到個主馬群翻嚟啦。咁佢媽媽生嗰啲同母兄弟咧，其實2隻都係跑泥地係 O K 嘅馬嚟嘅。可能佢會唔會泥地係真係嗰個出眾啲咧？咁俾一個機會佢啦。咁我呢場其實我簡簡單單可能加多一隻紅衣醒目，甚至運來5寶買條單 T 啦，又或者11號膽，然後去拖呢4隻去買連贏及位置 Q 嘅。跟住第8場嘅3班1200米啦，咁馬膽都係揀翻隻熾烈神驅噶啦。上次都擔心佢夠唔夠跑啊，對住一啲比較強嘅對手。但係睇翻，攝步速追落去都有喎，末段做到21秒93。其實睇翻佢最尾嗰2段時間咧，其實係做緊43秒幾嘅，即係其實都幾誇張嘅個姿態。今次潘頓見到哇，隻馬咁勁，梗係立咗嚟騎啦。佢今次同阿沈集成都有3隻合作啦。尤其最尾嗰2場其實都係有一定機會嘅馬匹嚟嘅。今次個檔位內移咗啦，排個6檔啦。睇下呢隻馬今次有冇機會係保中啦。另外邊線配腳方面咧，其實蒸日上，我覺得都要揀翻嘅。呢個路程2 win 6 Q 2個第2，都冇得挑剔㗎啦。最近同啲小鳥天堂啊、偉金主嗰啲跑，其實都係一啲比較高水準嘅一啲賽事啦。另外精彩動力就讓咗路俾尾場嘅呢個滿心星，唔代表佢冇機會嘅。睇翻本身佢個泥地個性能咧都比較出眾少少。其實巴道咧騎呢隻馬過往亦都騎過㗎。尤其是跑2場嘅1650咧，亦都係贏馬甚至上名啦。我覺得如果而家你話換咗個路程有15倍嘅呢啲馬包一包翻啦，又唔可以抌低佢嘅。另外暴風之子啦，狀態依然都保持到啦。好奇怪就縮落嚟呢個1200米，其實都係一啲短途起家啦。今次其實徐宇石出2隻啦，暴風之子就用咗阿希威森啦。睇下手到齊來會唔會做一個步速咧？其實佢賺一個氣量啦，而喺出邊衝一段嘅。我懶腳咧就包翻呢隻暴風之子嘅。另外最後就係第9場啦，呢個3班嘅1650啦。我自己都係揀翻一隻泥地好手啦。13號嘅海明神驅。睇翻佢大前一仗啦，11月份贏嗰場嘅呢個贏康昌之星啊，先到先得嗰組咧，已經都成為強組噶啦。下邊嗰啲盈妙星啊、佳福區啊、長勝將軍即係之類嗰紮馬咧，康昌之星嗰啲咧都已經相繼都贏咗馬啦。就跑2場泥地，一場跑第3。上一場其實佢喺中間穩位已經衝緊上嚟之際咧，就俾嗰隻咁嘅堅有利咧就封咗嗰條路啦。最後其實你見阿潘頓都不如留翻下一次啦，就冇騎到嘅呢隻馬。事後都有啲 video 見到阿潘頓有少少怪責啊奧爾文啦，但係就人之常情嘅，我覺得呢樣嘢都
今次排翻夠5檔啦，咁相信都有機會保中嘅呢隻馬。咁另外配腳方面啦，咁其實滿心星睇翻去之前都係呢個路程係跑咗一個第3啦。最近其實都係對住啲一定超啊嗰啲嘅馬匹啦。咁其實佢幾次咧都係一啲沙田1600嘅一啲強組，即係包括火焰閃爍啊、呢個幸運派彩啊呢一紮嘅隊嗰組出嚟嘅。咁睇翻上次其實佢跑1800啦，咁啊臨場落到呢個6倍啦，咁全程喺出邊咧就冇遮擋，咁翻到嚟輸，咁就抹咗佢啦。我覺得嗰場嘅賽績，咁啊精彩動力就讓路俾佢啦。咁啊用阿黃志雲減咗呢5磅咧，相信都有呢個一定嘅機會嘅。咁我就如果你話譬如話買孖寶咧，我都係12、13嗰度，我諗對碰噶啦。其實就咁另外今季試出彩虹嘅呢個不同世界啦。咁啊，前一場就贏咗堅有利啊，海明神區都係贏呢一紮對手噶啦。咁啊，上一次排過一檔，咁啊輸俾隻放頭特佳嘅呢隻新二馬。當日貼欄嗰4隻咧，就係翻嚟咧，就係構成咗一條4連環嘅。咁就1357啦，嗰4隻咧就貼欄嗰4隻嚟嘅。咁佢咧就正係一早已經兜咗出去2碟嗰個位啦，咁所以佢有少少蝕嘅。咁啊，今次排翻個3檔啦，咁我都會包翻呢隻馬做一個配腳嘅。好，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。冷門有第5場11號嘅勇者無敵，第9場13號嘅海明神區，熱門有第3場嘅6號花果后王，同埋第8場9號嘅熾烈神區。祝大家好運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